我小學食嗰個係好似係活力午餐。我嗰間中學咧係中一至中七都一定要喺學校食飯，而且都係要嗌飯商嘅，陽光嘟嘟比較健康的味道咁樣。印象中得3種嘢食嘅啫，白色飯、肉醬意粉，好難食嘅披薩仔。到而家咁樣睇都係私餐係最穩陣嘅口味。熱氣嘢啊，同埋快餐店嘢都係私餐。以前中學嗰陣要一次過，可能每個月揀咗啲咩餐，跟住我係發現有人成張吉嘅係 default 係私餐。我都試過。之後一嘢填錯你成個月嗰啲，全部錯晒㗎，全部錯係。而啲飯盒我自己覺得最難頂係嗰種倒汗水，但係每次一打開咧，哇！啲倒汗水會令到本身嗰樣應該係脆嘅，但係全部變晒腍。係啊，同埋有一陣好難食嘅飯。係飯味係2個鐘都散唔到。啱啱睇到一個好唔知道係咩嚟嘅野菌香草肉丸麥皮麵。先睇到都唔係好想食。我從來都冇覺得好食，我真係試過，真係食到嘔咯。爹哋啊，今日有學校